此事當真啊！我在這
人啊，而家禍在燃眉，我急於將計問啊！你須知道，洪仙公素來忠義嘅，當然唔肯負役啦。若不肯負役，難免招致殺身啊！而家禍在燃眉，有何妙計可以挽救勞夫呢？你家夫人竟然誤中無主，百姓都不得其計。小蘭，你足智多謀，有何妙計可以挽救姑爺啊？我啊，計多，佢計多咧，我就諗唔到嘅，佢計多，諗到。你係邊處嚟嘅？快啲出聲！我以為你上身啊！咩上身啊？我而家諗辦法啊！我以為你又嚟啦！你就又嚟，能唔能講説話啦？你諗咩辦法？小姐，此際禍在燃眉，挽救姑爺性命，辦法我就有，不過點啊？講乜鬼？你講啊你！噏乜鬼啦？不過我怕講將出來，小姐你難做。為救家聲名譽，只要挽救勞夫，你即管講將出來啦。嘅，夫姨過來。咁鬼聲！小蘭，俾得人聽。你要我大發車威自問生平未還，何況要扮作淫娃蕩婦？係啊，此計行不通，難道寫字並無別法？你哋講晒，你冇辦法啦唔使俾我聽，我聽唔到㗎。你講乜我聽唔到。你過嚟啦！咁你講俾我聽。啊，我同你幾時啊？咩啫？不我同你啊，係你同夫人啊！想攞命啫，殺頭都嚟啊！真係。我唔同你講咁多，等我講埋先。同夫人啊，真係。小姐，你諗下，倘若老爺叛國成功，亦是萬年遺臭；若不成功，也會株連九族。姑爺也在株連之列。況且姑爺佢跟忠心耿耿，不會盲從附會。倘若姑爺知道老爺叛國，姑爺定然不允，老爺必殺先滅後，豈不是姑爺左右都難為呢？如此，小姐何不放姑爺一條生路？你第一，只要大發刁蠻，假作紅杏出牆；第二，你最緊要逼佢交翻官印與官袍；第三，你仲要逼寫休書，等姑爺與老爺嘅關係斷絕。因為老爺要憑着姑爺嘅力量，才會叛國成功。倘若姑爺不在，老爺也許按兵不動。那時小姐你方作安排，此際禍在燃眉，小姐你三思才是。哎呀，細仔粒，幾有計細仔粒。我欲救夫郎無必差。喂，唔係我㗎，佢講㗎咋？我唯有凄涼撕破，那縫亂紋。佢教我唔係我講㗎，你唔好嬲我。
兩為難。後若應承，我個心又震。喂，我唔制，仲唔賣佢？我唔賣，你同埋一仔賣得。係咪啊？我唔制啊，唔好做啦，揾第二個做。你真係唔使，係梗係啦。係唔使嘛？開嚟！最衰一世聽佢話嘅，最衰呢樣嘢。開嚟咪開嚟。我問你，你食邊個嘅？咪梗係食將軍啦。著咧？又唔係將軍。住咧？都係將軍。哦，你食嘅又將軍，着嘅將軍，住嘅將軍，冇錯你條命都係將軍救翻嚟噶啦。想當日係我條命係佢執翻嚟嘅。哦，冇錯。若果冇將軍，你就跟住咁死鬼咗啦，係咪？冇乜所謂。咁而家叫你係救將軍噃，倘若將軍死咗，你都要剁頭啊！諗落又係啱嘅。係報恩，唔係負義噃。報恩唔知係人係啊，知恩報德啊嘛。咁好啦，死貓都啃。咩啊？叫你做一陣間噶咋，唔係叫你做成世。一陣間啊！梗係啦，做唔做啊？以後嗰啲你做埋佢。唔做，我以後唔睬你。好。就姑爺翻啊，去你有冇講咁我一念到三載恩情從此了，一枝紅杏已不體痕啊！你要強徒之分插不出差，搔首弄姿搖風雲。
人啊，夫人啊，我翻咗嚟啦。你翻嚟咪翻嚟咯，使乜咁大驚小怪啫？使乜咁大聲啫？你估我眼盲我睇你唔到嘅咩？我好緊張咩？你翻嚟咪翻嚟咯，冇解嘅你啊！咩夫人？張凳唔係擔俾你坐嘅，張凳係擔俾我自己坐嘅咋。哦，夫人啊，往日為夫回來，你梗係歡天喜地嘅，何以我兩載始得回家，你會對我不瞅不睬，這般嘅奇怪呢？乜你覺得好奇怪咩？係啊，哦，你今日翻到嚟見得我個面口好難睇啊！你見到我木口木面冇笑容啊？係咯，唉，一個人啊，所謂有於內就形於外啊嘛。既然我係咁黑口黑面木口木面咯，唔使講我梗係有心事啦，傻人啊！哦，原來夫人你係有心事，咁就唔怪得知啦。往日你淡素峨眉人婉順，係啊，何以今朝濃妝豔抹發標真啊？我婆咧都手多狗肉酸啊，我嚟做咩啫？女兒心事都實難明，感情夫人言從人啊！咩事啊，夫人？哦，你話我往日就淡素峨眉，今日就濃妝豔抹係嘛？係咯，咁而家我唔通搽多啲粉唔靚咩？我話你份人啊，一啲都唔識得欣賞我㗎你。你不識溫柔和燙貼，更不知情趣更殷勤啊！女兒心事你應明了，又何須多餘為一吻啊？你想知我有咩心事？咁你自己咪猜下估下咯。哦，你叫我猜啊？好好好，大為夫易猜啊！睇下你猜唔猜到先。我細夜啲看也猜，嬌你也心，請求莫挖真。且看滿咩月，飛水也飄，落野花無人問，所以心裏懷仇恨，愛花暗亂雲，悲傷難自禁，係唔係啊，夫人？梗係唔係啦。唔係啊？開講都有話，花殘花謝就年年有啊！我又何須為花傷感，為花貧啫？唔係啊！你快啲猜過啦！哦，咁樣，好，大為夫再嚟易猜啊！我再夜猜，一呢猜呀，叫咩知？你因我滿分心。
你愛做詞兼故事，一定偏詩句不成文，所以如詩法難文，係咪啊，夫人？真係枉費你係我嘅丈夫啊！做乜你對我一啲都唔了解嘅啫？你唔係唔知我噶啦，試問才華如杜雲，未行七步都已成文啊！使乜為寫唔出詩詞歌賦，我就喺度發掹憎啫？哎呀，做乜你咁蠢，猜嚟猜去都猜唔到噶？你再猜過啦，牛鬼啊！咁真係好難猜㗎噃，夫人。好啦好啦好啦，待為夫再來猜過啦。夫人啊，最也難猜測女子心，我知也知用牙於心，君女無限下寫信為育人，所以你心中為路困。啱啦，嗰個夫人。係啊，我真係俾你笑死我啦！哦，你以為我因為你唔寫信翻嚟俾我，所以我就嬲啦？哎呀，你寄唔寄信俾我幾咁閒啫？我真係唔相信一封書信就可以安慰育人啊！當然係唔係啦，所以話你份人咧真係啊，又傻又蠢又鈍又牛啊你！咁又話唔係，咁又話唔啱喎！啊，呢次為夫一定猜得中啦！你一定識嘅上馬分，勇嘅顧琴，凄涼伴冷枕，怨嘆樂不相親，心咩經牙木白頭任情，心恨更深。啱啦啩呢次？哦，呢一次啊，點啊？咁都算你猜到少少啦。係咪咧？我都話實猜中㗎啦。你知否情深恨更深，應知多情必多恨，仲有香念寶嘅未生塵，玉蝶珠釵為樂賓，綠色銀河家端所盡偏偏魔雲，夜夜望斷遼西，心恨檀綠，你放意恨。你猜唔知啦？萬里征人非薄幸，我願為蝴蝶繞雙裙嗱。哎呀！願效蝴蝶繞雙裙，上親上衣永和君，相印深深。你不是蝴蝶要雙裙，政府貪風去令大軍，比今心相分。上君願累我殺，我非也不必咁噶。
要妻拋棄，自去把軍威震咯。夫人，我不過摘堅身，領三軍都不呢個係為國難，無備責任。你為國取高官咁體人，我孤單一個永自困，傷心一個又誰問？我願辭官，夫妻雙雙我也無忌困，心生妻人。天寶，乜你知道我寂寞？你話辭官唔做，翻嚟陪住我啊？咁好唔好啊，夫人？係呀，本來翻嚟陪住我真係幾好嘅。好啊你，好啊你。好啊，不過呢句說話你點啊？你講得遲咗咯。梗係啦。點解啊，夫人？我夜夜需銀啊，宵宵連襟枕啊，隻影影單難安枕，春宵已夢夢難尋，兩載時光期飛近。你2年冇翻過嚟咯，你知唔知逼不得已嘅啫，夫人。哎呀，女人好易老嘅，又怕三春易老妝香雲啊！而家你哋仲好靚，夫人。我使乜你讚我靚啫？我事實上係靚啊，嗬！你話係唔係啊？我諗下，我真係好傻啊！以前你成年唔翻嚟咧，我自己匿埋喺屋企喎，好拘謹，好古板，個個叫我去街我都唔去嘅。我諗下自己好傻好笨啊，做咩咁蠢匿埋喺屋企啫？所以我唔係啦，我就得風流處且風流。我應放任時，須放任天寶啊，呢次翻嚟你覺唔覺得我唔同咗樣啫？哎呀，你睇睇我係咪真係靚咗好多？啲衫啊靚晒，衫啊新衫啊搽咗好多靚粉，我唔淨止靚咗啊！你睇下我啲神態啊，真係成個都風騷咗啊！天寶啊，係咪啫？夫人，你真係好講笑㗎你。邊個同你講笑係講真㗎3年唱丫鬟似春啊，一笑投懷如小榮煙，千衣為曠野貼，百順獻因你勤。當時鐵呢企出養牙關，琵琶馬上飲葡萄，你勉勵笑精夫。莫得被那情思夜困，係唔係啊？你仲話有個似有家，若然無家與無父，你願為歸？你願教我做精啊塵啊，何以你一朝變態都似楊花？
是兩載呀別離，你就如紅杏啊！夫人啊，你一定係願為夫歸遲，所以向我開玩笑嘅啫，唔好嬲啦，夫人。待為夫向你賠還不遲啊！哎呀！香燒醬啊，古襟冷啊枕，今日香燒醬啊，混襟亂你枕。情是春光你欲可意聞，情啊帶你後啊向路可以月雲。唔好打佢啊你！陰公啊！豈有此理喎！打咗你翡翠，成骨得咗你落地。哎呀我死啦！我應該叫你做咩啊？我叫肥魚啊嘛，我應該點稱呼你件事？咪叫阿魚咯，魚哥。咁樣啊？哎呀，咁有冇得親你啫？阿魚哥仔。哎呀，仲叫魚哥仔添啊！咁有啦，夫人仔，豈有此理！夫人仔啊，何止得親啊，幾乎得瓜啦。哎呀！一得，哎呀，一退二還。冇相干啊嘛。我明你得還，我扶實你，我扶住。已經一早話唔制，家經到深圳。哎呀，阿魚哥仔，你使乜深圳啫？我哋唔做都做咗出嚟咯，你唔使驚，你咪埋去講俾我聽話愛我咁咪得啦，你唔使驚夫人俾佢打你。又打，唔使驚，我冇驚。以為你玉潔冰清賢淑婦，而家唔係咩？原來係殘花敗柳嘅賤差啊！芙蓉帳裏有情夫，王者堂前我話得幸啊！你唔打得佢嘅，你知唔知啊？佢愛嘅就係我愛嘅就係阿魚哥仔啦嗬。人仔，我愛嘅就係。係啊嗬。收割瓊樓何以成當苦啊？都是你湖邊菜外作驚人啊！等你2年喎，我真係冇咁得閒啊！我未關夜夜到殘絲，係啦，有我。更未關年年好枕。係啊。你唔好企喺度係啊，你揾啲嘢講得㗎。我都要揾啲嘢講㗎。你上去講。我得，我講啲嘢講啲嘢講啲。喂，阿老襟，唔係未啊老襟，一陣間就係未交代，你使乜咁惡啊？想死你！等我慢慢講俾你聽，講緊震緊啊嘛。唔使驚啊，講唔使驚，唔使驚。嘿，個手騰佢向震，面青牙青，目定口呆，心跳跳，並非是寒呢手，學做偷香人啊！得黃堂鳳閣有名嘅花，或微深淺沒浪調，少婦早牽情。
佢貴中常抱恨啊！歲年憔悴，落花紅。哎呀，乜嘢路啊？我睇征人年流落，並非叫長鴉腳，乃係做好心之馬。你呢啲好心唔怕做啊你？講啲你有錢。嘿，呻呻苦苦我做咗一陣間，哦，仲嫌短添啊！咩一陣間唔係係真真苦苦做咗一間陣。計咗成年啦。我計咗成年啊！係啦辛辛苦苦就替咗你一年。吓，1年添噶啦！哎呀，你話你自喂，等到你翻嚟，我經已完責任啦噃，關我事，我唔做，我翻隻啫。你咪走啊你！翻嚟，既無業又忘恩，今時要你伸手兩相分兩相分。此相分手相分，不如立即變離婚變離婚。話事啊！仲講啊？你揾邊講啊？仲好仲講講啊！牛腩粉咁就牛孖筋。咩牛腩粉、牛孖筋啊，都唔係呢回事嘅。你叫我又講咪講咯。第樣講啊！係啦，有後補，有替身，離婚可以都免和根免和根啊嘛。哎呀！你嘅唔打得啦喂！打得㗎，打親就報分局啦喎，報分區噶啦嘛。打得佢㗎，打死人要錢命㗎嗬！你唔打死人㗎。你我本欲守人間夫和淫婦，殺得㗎，要錢命㗎，你諗過就好啊！無奈殺人償命，和呢夜身。係你諗過啊？諗過點計啊？衝冠一路斷情言，我不就而行，你威睇行住，你就咁樣唔扯得住㗎，我仲有好多說話要同你講㗎。仲有咩好講啊？你唔記得啦咩？當日你老豆街頭無人問，哦，而家就數我啦。仲有都係我憐財一念，與你共成婚。你富貴尊榮，經香盡咯，由此山雞飛入鳳凰加啲料，盤。加啲料得，冇錯冇錯。所謂盤古初開，幾千那年啊！有啲就嫁夫從夫，憑夫任，你就娶得個叫妻，憑妻任，食其軟米，你就梗係覺得好開啊嘅心啊，係嘛？又嚟，天寶，傻噶！喐手好啦，既係從今斬斷夫婦情，我唔該你交還官袍共官印啊！以後國家共你無關係，我哋冇咁多閒米養閒人。我家的官袍
恨，我恨錯犯紛紛，英雄西蘭在屈地山，受人辱，此地收滾，交辦官人嘅責任。你分官做炒啊大！梗係要你攞翻嚟啦！俾你啊，各位，喂，睇個啱心，幫手。先人，官途官人，一切交還何於上行不得？梗係唔行啫！你唔愛啲官袍官人，只係話唔做官啫。但係你冇聲明，話唔做我嘅丈夫噃。係呀，我要你立這休書離府大二哥仔啊！係啊，夫人仔啊，咁我就重婚再嫁，為幸。安樂啲啊嘛。大丈夫一不休妻，二不棄妻啊！今日你休我，唔係我棄你啊！你唔休我休啊！萬不能捨。如果你係唔寫休書嘅，點啊？你就唔扯得咯。冇錯，捨得你一定係難捨富貴與功名。我知你欲想藕斷絲連，為伊盟你唔寫休書，開講都有話，寫休書才是大丈夫。對啦，大丈夫不寫休書，唔寫又點？就係賤丈夫啦，咪？哎呀！我鬧你吊一撥，你令我真痛心啊！生性啊，淫賤太胡混啊！我怒寫了誓，要你相混。講緊做咩啊？快啲寫啦！師寶何在？喂，準備多時，嚟，不妨四寶，早已準備請。哦，原來你兩個久有此心噶啦！啊，早有此意啦。好，我就寫。你仲未行得住嘅，你雖然係寫下休書啫，我唔知道你寫得清唔清楚噶。阿如哥仔，夫人仔，你快啲將封休書大聲讀俾我聽，睇下佢寫得清唔清楚。好啊，我代你讀啊，小心呢度啊你！小心讀。我哋讀過幼稚園噶嘛，你驚我唔識讀？啲聽住，立寫休書人洪天寶，阿寶係你啦嘛？阿寶啊，
今與郭正良意見不合，打到喘氣，勢難偕老，自願解除夫妻關係。此後各說各責，係咪？喂，男分女嫁，各說各責。我以為寫慣嗰啲咁啊，大家咩啊嘛？此後男分女嫁，各不追究，孔口無憑，立此為據，洪天寶。得未啊？清楚啦，唔錯啲算字。你寫得清清楚楚，不過你都唔走得字噶噃。既然係清楚啦嘛，點解唔走得啊？大丈夫來得清去得明，既然係清楚，保皮了。咪行住！我驚你一踏出房門口，你點啊會唔捨得我咯？笑話！我怕你過寫富貴功名終不遠，你會去堂前安穩，過為老丈人。咁咪衰啦！揾外父男兒壯志蓋凌霄，豈可屈膝求富貴啊！我會立即離開此地，不會求見老元容嘅。放心啦，你咁你扯啦，你快啲走啦你！我梗扯噶。你從今一去就莫回頭，掂頭掂落去，你若掂頭掂落去啊！頭，你若再回頭，講埋佢啦。若再回頭，咁就收。若是你講埋嘅。天大開國展風雲，誓不回頭。你呀，陸運。真係家氣真情經何打？